你咁想上位啊嘛，你咁想出名啊嘛，好，我俾個機會你河馬。嚟緊呢，楊博士咧就會投資，咁啊，我會領銜主演，我哋會開拍一套，我哋嘅電影公司會開拍一套《蜜桃成熟時之馬車的蜜桃不見了》啊！你想上位，你想出名啊嘛，得，我俾你做女主角，我係男主角，去做好呢場戲啊！我教你點樣做一個優秀嘅演員啦，好好咁樣係去享用我嘅蜜桃唔好再呃男人錢啊！正正經經咪去廟街做雞又好，拍3級片咯，係咪先？唔好傷害人哋，冇所謂嘅。感謝呢一位朋友先，Eric Lee 1369，支持咗我50蚊，係咯。蜜桃成熟時，知馬車的蜜桃不見了啊！係啊，要唔要做女主角啊？咁想上位佢下次個流馬車嚟搞我，我影低佢做證據啊！我今日真係錯過一次機會啊！係啊，我冇影低佢，冇即刻報警，好多粉絲都發信息同我講，你一定要報警啊，係嘛？佢咁樣騷擾你，去到你樓下，去到屋企樓下，係對我安全已經造成威脅，而嚴重受影響嘅。所以我都講，我下次一定會報警處理咯，下次一定採取報警。我